一個壞人佢好虔誠拜一個神，而另一個好人佢哋完全唔相信呢個神，你覺得呢個神最終會保佑呢個壞人呢，定係保佑呢一個好人啊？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好多年前都有人咁問過我噶啦，咁咧都係咁分析翻俾佢哋聽啦。因為我唔能夠代表神去講嘢啊，我哋從一個理性角度去分析先。首先就話我哋要明白神其實原來唔係得一種嘅啫，有好多類型嘅，即係我哋中國人嘅神啊，你西方佢哋嘅神只係得一個嘅啫。咁但係我哋咧，即係我哋中國人咧，我哋神係好多種，我哋係多神論者嚟嘅。無論何時我哋拜龜啊、拜狗啊、拜大笨象咧，佢哋咧達到某個程度咧，佢哋去到一個 level 咧，佢哋會升級咗一個所謂嘅神。咁所以神咧好複雜嘅，喺我哋嗰個，如果大家有了解《封神榜》啊，或者咩叫神啊，好似以前古代傳落嚟幾千年嘅歷史裏面當中咧，神係真係萬萬種種嘅，有好有唔好，有壞嘅。咁所以神亦都有啲咧，可能佢本身個心地唔好，但係佢都會成為一種所謂神。咁所以就我哋呢個答案就話，究竟我哋拜緊嘅係一個乜嘢神？即係話，譬如如果有啲神啊，即係唔係話得罪講佢，有啲神佢係相對比較嗜血嘅，即係佢哋中意血腥嘅嘢嘅嚇。咁即係等於啲老虎啫嘛，老虎食老虎係咪就係話嗰隻老虎就係唔啱咧？咁其實睇定義咯，人食人梗係唔啱啦，人殺人梗係唔啱啦。咁但係就對於某一啲神嚟講，佢可能佢源自於呢一種嘅競爭，老虎與老虎之間相鬥到上去，一變咗神。咁所以就係咧，如果假設我哋拜嗰個神係嗜血，對於呢個人佢殺生嘅人咧，呢個神係會保佑佢嘅，因為佢哋大家嘅理念係相同。相反，如果呢個人佢拜嗰個係觀音咁樣，觀音係喂講慈悲為懷唔殺生喎，你成日殺生嘅話殺人放火嘅話，咁我點保佑你啊？咁我呢個答案就好肯定嘅，就一定唔會觀音就一定唔會保佑呢個壞人。咁所以咧就唔好諗得咁複雜啦。喺我自己所認知嘅神論裏邊嚟講咧，我自己唔係話其他人啊，大家可以唔同意。其實神係一種我哋叫能量體，咁樣去理解啦。即係呢種嘅能量體，佢哋係出現於喺我哋嘅身邊嘅。佢有好嘅，有大嘅，有唔好嘅，有細嘅，奇形怪狀咩都有嘅。即係話我哋只要相信嗰種能量體嘅存在，揾啱對象嘅話，我只要相信佢哋嘅能量存在，我哋虔誠去對佢啦，或者敬拜佢嘅話咧，呢種嘅能量就會賦予我哋一種嘅能力啊。咁所以無論嗰隻黑嘅能量定係白嘅能量都好啦，咁呢啲咧都會相輔相成，會得到好嘅嘢。即係所以就打個譬如咁講啦，咩嘢叫好壞啦？即係譬如我係拜財神啊，大家容易明啦，財神爺啊咁樣啊，我希望求財神爺能夠為我揾到錢，咁呢個係好普遍嘅一種所謂求財嘅現象。但係你諗下一樣嘢就係，如果嗰個人本身佢財來有方，佢係正路揾錢嘅，咁啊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呢個世界有啲人揾錢係唔正路嘅，但係揾得唔正路得嚟呢，佢係合法合規喎。即係譬如咩呢？譬如我生產咗一件產品，佢唔完美嘅，但係問題就係我只不過係用咗一啲我嘅説話去修飾咗佢，掩蓋咗本身呢件事嘅唔完美，包裝得到佢完美，跟住攞去市場度賣，跟住賣到盆滿缽滿，我賺好多錢。咁樣我係咪屬於叫講大話呢？即係我話喂，其實你即係呃人啫喎，老細咁樣。咁我話呃唔呃人嘅？即係只不過嗰個人買咗樣嘢唔係一件完美嘅嘢。咁我係知道呢件事係唔完美，但係買嗰個人唔知道。咁我係咪違背咗我自己良心？但係我求嘅係財神，財神幫到我啲人去買呢件嘢，我揾到錢揾到食啊！咁買嘅人佢都會得到佢嗰件嘢，但係佢未必佢會一定滿意或者開心。咁所以就係咧，咩嘢叫好唔好？咩叫保佑唔保佑咧？其實到最終就話，但係我哋點樣對接銜接自己內心嘅一件嘢。即係譬如我內心係向善嘅，我求一個向善嘅神，呢個神就會保佑我。我內心向惡嘅，但係呢個神佢本身都係一個惡神，一個兇神。呢個兇神惡神佢就會保佑我。咁所以咧，咁樣大家就會容易明白啲。咁相對就話我唔係話勸大家我哋叫做去揾一個神去相信，而係的而且確，如果本身自己一個冇宗教信仰或者冇宗教背景嘅人咧，佢哋嘅背後嘅能量係相對於比較弱啲。即係等於咁講，冇咗一種背後嘅支持㗎，咁所以就我亦都眼見到好多就係咧，其實信仰好強嘅人咧，其實本身咧佢哋嘅成功嗰
跳躍感咧係相對比冇信仰人咧特別強嘅。